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ssie Crystal 啊，我終於攞到張3年居留證啦。但係咧，我整個攞證過程咧，真係好驚險㗎。不過如果我就咁講俾你聽，你一定會柴台啊！你會話，唉，邊度咁驚險啊？但係你嘗試諗下，我整個過程都係用德文㗎，咁係咪即刻驚險咗好多咧？所以我今次咧唔會用普通嘅，即係就咁講俾你聽整個過程啦。我希望將你哋帶入嗰個情景，同我一齊估下，其實咧我整個換證嘅過程裏邊有幾多部分係要猜燈謎咁樣去估，其實我哋應該要做啲乜嘢？咁首先咧，我去申請證之前嗰個星期咧，我係有去攞我張即係申請表格㗎。咁我去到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咧原來佢21號咧係單嘅。咁於是咧，我就以為自己好聰明啦，就喺20號早一日咧就去申請啦。點不知去到先發現自己原來係豬頭炳。雖然我係早一日去，但係嗰日咧已經係即係有限度工作㗎啦。我哋入到去咧，發現我哋平時咧可以有個電腦幫我哋撳飛㗎，咁但係個電腦咧已經係撳唔到啦。咁於是咧，我哋死死地氣去呢個詢問處問佢啦。咁呢啲咁艱辛嘅工作就梗係揾個女去問啦。咁於是咧，佢就將嗰啲 form 咧遞咗俾個詢問處，咁啊話俾你聽，我想去做我哋嗰個居留證嘅延期啊。咁我哋聽得明嘅咧就係呢一句。Nummer 3, 2咁點 Tickets. 解咧？咩叫做3號2張飛咧？咁我個女咧聽完之後，佢就企埋咗一邊啦，以為佢自己就係3號啦，咁於是就等啦。咁我諗3號咁點樣證明我哋3號咧？於是我就去翻我哋之前個電腦啦，咁撳下啊，原來咧第3個 item 係可以撳㗎喎。咁我哋第3行撳佢啦，跟住就撳咗2張飛咯。咁喺間房等嘅時候咧，我已經有少少怯㗎啦，因為其實咧平時去辦理呢啲延期嘅嗰啲職員咧有好多個嘅，以前咧就係用嗰啲咧你嘅姓氏去分㗎，咁所以咧如果冇乜咩大嘅問題啦，嗰個職員咧佢唔升官發財嘅話咧，咁每一年咧去辦理嗰張證嘅咧，其實應該係同一個人嘅。咁我同之前上年申請個人已經交過手㗎啦嘛，咁但係因為有限度嘅服務啦，所以今次幫我整呢個證嘅人咧，應該就係唔同嘅人嚟嘅。咁所以我已經覺得有啲擔心啊。嗰間等候嗰間房嘅有個熒光幕啦，咁顯示翻514就去3號房，515咧就去4號房。咁我諗死啦，咁我應該去邊一間房咧？咁我哋一家人咧就行入去先，咁發現唉好彩，其實咧佢3號房同4號咧。其實唔係一間房嚟嘅，佢同一間房，但係只係2張唔同嘅台啦。咁我入到去啦，咁2個一齊對住我講喎，係咪514啊515？咁我就求其就俾咗一個人啦，就俾咗514個職員啦。咁個514個職員咧，佢攞咗我2張飛咯。咁咧就個樣都好惡咁樣，你講一大堆嘢喎。咁我就以為佢問我啊，點解我要攞2張飛啊？因為其實我哋一家人嚟噶嘛。咁於是我就講啦，We are seen familiar 咁樣咯，想同佢解釋喎。咁但係佢咧一直都仲係攞住2張飛，好惡咁樣，唔知講啲乜嘢喎。咁咧我就好想解釋俾佢聽咧，係出邊嗰個 reception 嗰個男人咧叫我哋攞2張飛嘅。咁於是我就講 demand 咁樣，跟住但係我當然係講到甩甩咳咳啦，佢唔知我講咩啦。咁我咧就望到我個女喎，我覺得佢咧應該係知呢個職員講啲咩嘅，佢只係覺得呢個職員有啲惡，所以佢咧就唔知道點樣去反應啊。於是我就問我女，其實佢講緊啲乜嘢啊？咁樣跟住我女就話俾我聽，其實咧我哋係應該要攞4張飛嘅，因為我哋有4個人啊嘛，我哋一家人。咁於是咧我就唔知點算啦。咁跟住咧個職員見到我哋咧一家人即係企咗喺度話冇反應啊，咁佢咧就叫我哋去出邊攞翻2張飛。其實咧我當其時都唔知佢講啲乜嘢㗎，只係我個女咧就聽到，於是咧佢就即係同我哋講話啊，職員叫我哋出攞翻2張飛，咁佢出咗去啦。我女出咗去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同我哋講咗呢句嘢啦。Nehmen Sie Platz。我覺得安心啲啊，因為佢叫我哋坐低，咁坐低應該就冇問題啦，係咪？咁於是咧，佢就慢慢開始揭我哋啲 form 喺度用電腦入翻啲資料。咁我就諗，哎呀，我幾時先同佢講我想要長啲期嘅居留證咧？如果我而家同佢講，佢會覺得我阻住佢做嘢咧。遲啲講，佢可能覺得
佢又要重新再打過啊嘛，所以我就唔知幾時應該係最適合同佢講嘅時候啊。咁我就好躊躇。咁佢揭下啲 form 嘅時候咧，佢就講咗一句嘢，但係成個嘢我就係聽到呢一個字。Alte。咁你估下點解？其實咧，佢就係掛緊我哋嘅相咧，係舊相啊。佢話我哋用緊張舊嘅相，佢話其實應該要用張新嘅相。咁我就冇辦法啦，只能夠同佢講 as to me like 咁樣啦，即係話啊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咁樣。咁佢都放過我哋啦，繼續喺度入資料。跟住入下咧，佢又擰轉頭咯，我又講咗一大堆嘢啦。咁我淨係聽到呢一個字 Schule。即係學校咁解。咁我就唔知佢講乜嘢啦。咁但係我睇見我個女咧就係噏頭，即係我諗咧佢係應該知道佢講咩，所以我就都放心嘅。咁到之後再問翻我女咧，原來佢講緊呢一個字咯。Schulbesuchbestätigung。原來咧佢係想要呢個學校嘅證明啊，證明我兩個女咧係有學校收佢啦，係讀緊書咁樣。咁呢個冇問題啦，我哋就可以之後補翻俾佢。跟住咧，佢就繼續去入資料啦。咁到最後啦，我哋打晒手指模啦，跟住佢就叫我哋俾錢啦。咁我諗，俾錢咯喎，唔知1年證同埋3年證咧係咪有分別嘅咧？呢個應該係最啱嘅時候咧，同佢講我想要3年證。咁我就同佢講，Entschuldigung, ich habe eine Frage. Dürfen wir die Gültigkeit länger als ein Jahr bekommen？主要就係話俾佢聽，我可唔可以攞張居留證嘅即係嗰個有效證係長過1年咁樣啦。咁跟住佢咧就又講咗一大堆嘢喎。咁我咧淨係聽到呢一個字 Prüfung。咁點解咧？我覺得咧佢就係話我哋冇去考嗰個德文A2 試啊。咁其實如果係冇呢個大學程度啦，咁其實咧就要考呢個德文嘅A2 試嘛。咁所以我就同佢講，Aber wir haben die University studiert 咁樣喎。咁我話俾你聽，我其實已經係大學畢業噶咯喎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又係講一大堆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聽到呢一個字。3 Jahre。咁於是咧，我就好安心啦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咧，佢應該係話我哋如果將嗰啲證書咧俾翻佢咧，佢係可以俾我哋3年證噶。跟住咧，佢就攞咗佢張卡片出嚟啦，就指住佢個 email 啦。咁我就聽到 Schicken。Name。Geburtstag。咁我咧就估到佢應該叫我哋咧將我哋嗰份證書咧就係 email send 翻俾佢啦。Schicken。同埋咧喺嗰個 email 裏邊咧寫翻我哋個名啦，Name 同埋我哋出生日期啊。Geburtstag。咁我就跟佢咁做啦。翻到屋企咧就叫我兩個女翻去即係申請翻一個在校嘅證明啦。跟住咧攞翻我哋啲 shot 咧就 email 翻俾佢。最後咧我梗係攞到嘅3年證啦。但係我係有聽過其他朋友咧，佢哋攞唔到3年證咧，係有其他嘅原因嘅喎。我其中個朋友咧就同我講，佢去申請嘅時候咧，個官就話俾佢聽，其實佢嗰個批核嗰個時期咧，同佢嚟到奧地利嗰個係差咗3個月㗎。咁所以話咧，佢喺奧地利係未住滿2年咯，所以要佢等多3個月之後咧，佢哋先至可以批到3年證俾佢喎。咁於是我個朋友咧就等啦。咁你話中間有段時期嗰啲證係冇效嘅喎，咁驚唔驚？咁其實咧就因為佢已經申請咗啦嘛，只要佢唔出境，佢唔出奧地利境，其實咧都 OK 嘅。咁於是佢等多咗3個月咧，就可以攞3年證㗎咯喎。而另外一個 case 咧，就係律師同我講嘅，佢就話佢有個客啦，就係佢本身銀行嗰個存款額咧，其實都達到佢呢邊嘅要求㗎，但個官就覺得都係有啲問水啊，咁都係要求會唔會仲有其他嘅存款啊，佢有嘅收入啊，咁到最後佢都係要增加翻佢哋個銀行嗰個存款咯，先至可以攞到3年證㗎。而另一個 case 咧就係我朋友同我講嘅，就話佢有個朋友啦，佢已經係考咗德文嘅 A2 試噶啦，但係佢去申請嘅證嘅時候咧，個官就覺得佢德文好屎啊，所以同佢講你翻去練多1年先啦。咁於是咧都係俾咗1年證佢咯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佢申請呢個居留證嘅時候，最緊要咧就係同個官有個溝通咯，即係話俾佢知已經攞咗1年
1+1噶咯喎，之後係咪攞3年啊？咁如果要攞3年嘅話，其實要有啲咩需求咧？咁去同佢有個交流啊。其實我哋上年攞唔到呢個3年證，都係因為我哋當其時咧就完全零交流咯。我哋交咗啲 form 俾錢，跟住走咯。其實咧5分鐘10分鐘都唔使，我哋就走咗啦。但係因為上年嘅教訓啦，所以今年咧特登去問佢咯。咁如果要有交流嘅話咧，咁所以德文嘅水平都要有翻少少，唔需要話好勁，好似我咁，即係識少少嘅字咧，咁去估到其實已經 OK 噶啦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我上年除咗攞唔到呢個3年證之外，仲有啲咩事發生咧，可以睇翻呢套片噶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